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KK 啊！今日咧就同大家去車公廟，不過咧我就揀咗喺車公廟站度出發。點解咧？因為咧佢會經過咧我細個經常返學經過嘅車公廟嘅路嘅，咁所以咧今日咧就同大家咧由車公廟站出發，我係點樣去車公廟嘅？車公廟站落咗車嘅時候咧，我哋咧係由 B 出口往秦石村方向行嘅。好啦，過咗馬路之後咧，我哋咧就會見到一個隧道口，冇錯啦。我哋行樓梯落去，穿過隧道而行上去，我哋就會去車公廟嘅路啦。係啦，呢度有單車徑同埋行人路，過嘅時候咧要小心啊！睇下會唔會有單車咧係由上邊落嚟啊！咁啊，當中會經過一啲隧道口嘅，唔需要走過去，我哋繼續往前行就啱啦。咁由隧道口行咗上嚟嘅時候咧，又係啦，有步行徑同埋有單車徑嘅。咁啊，當中會經過李屋新村，我哋繼續往前行就係啦。咁啊，好多朋友咧經過呢度時候咧，都會呢度已經有賣香燭永強嘅店鋪噶啦。OK， 咁呢個咧合家福嘅套裝咧，就有車公世寶、生果同埋有68。咁咧，如果係四方貴人合家福嘅話咧，就有呢個咧大寶加生果加埋油就88蚊嘅。咁我就揀選咗呢個88蚊嘅套餐嘅。生果油放低擺台面，拜三拜，大香插中間個大爐，香仔周圍插下，留翻3支連埋份寶，3支香入去車公入邊，講你個名住喺邊，今日嚟拜神求乜嘢？講我名住喺邊，今日拜神嚟求啲乜嘢係啦。咁個油同埋個生果就擺低，拜三拜就 OK。3支香擺喺主爐度，係啦。跟住咧，另外嗰啲細香咧就周圍擺，留翻3支香同埋嗰份寶咧，就喺翻中間度。同佢講我叫咩名，住邊度，今日嚟拜啲乜嘢，係咪？好啊，多謝晒你，生意興隆，生意興隆，聽日係嘅。今日咧就喺呢度咧就買一份嗰啲香燭同埋啲寶，咁咧就好多我見好多朋友咧嚟拜車公咧都會喺呢啲地方度買先嘅，因為咧聽聞啦喺車公廟裏邊買嘅時候咧價錢會稍微貴少少，稍微貴少少係啦。不過唔緊要啦，就心意88蚊 OK 啊！我哋一齊入去啦。咁啊，好快咧又見到車公廟嘅紅磚牆啦。咁咧，我以前細個中學嘅時候啊，有好幾年時間咧，日日都會經過呢度，都係步行返學啊。行大概15分鐘度，咁啊都會係呢個隧道落去，再過隧道上面咧就去返我嘅讀書嘅中學。咁啊，中1至中5都係日日都咁樣行嘅。好啦，我哋咧就到咗車公廟啦。咁咧呢個係側門嚟嘅，側門嚟嘅。我哋去正門度入啊，只要咧往前行些少，轉個彎就係正門嚟噶啦。咁啊，會經過呢個翠田街足球場。咁啊，呢度已經有好多師傅喺度擺檔咧解籤嘅。我已經見到好多市民信眾咧，已經嚟到呢個車公廟啦。
啱有一班咧，就係、應該係聽應該係泰國嚟嘅遊客啊，都嚟香港呢度咧拜車公廟。咁啊，正話88蚊咧就買咗呢一份咧四方貴人啊，就有2個貢品嘅橙同埋一支油噶。Hello， 嗱，為咗表示敬意尊敬咧，咁我就先入去拜拜先，跟住轉頭咧再同大家講一講咧車公廟嘅歷史啊。咁啊，呢啲香燭啊、寶咧，呢度有個點香區嘅。就去點香區度點着佢先。好啦，正話咧就上完香啦，咁啊入廟嘅時候咧只能夠帶3支線香入嚟。咁啊上完香之後咧，師傅就嗰陣咧呢個寶咧就放喺呢個聚寶車度嘅。OK， 而家我哋放喺聚寶車度啊。呢一個就係聚寶車啦。咁咧貢品咧橙咧，我哋就放喺呢個台面度。正話買嘅橙咧就有教落咧，就係拜3拜，跟住就放我哋同一台面度，等車公享用啦。我哋而家就去進行呢個添香油嘅。度咧就有4盞燈嘅，咁我哋咧就每盞燈添一啲香油，剩翻嘅咧就交俾職員咧，就可以幫我哋咧供奉俾咧車公爺爺嘅。好，唔該。剩翻嘅油咧就交俾職員咧，供奉俾車公爺爺啊。嚟車公廟咧，除咗拜車公之外咧，另一個就要轉風車同敲鼓嘅，咧就排隊轉風車先。順利利啦，順利利，添香油啊，添香油。OK，thank you。因為咧我就屬馬嘅，今年咧就犯太歲，所以咧我哋化太歲啊。拜太歲嘅步驟就係向呢個斗門陽君或直年太歲咧拜3拜，講自己個名，跟住講埋自己出生年日，心願就 OK 啦。咁啊，正話我哋拜太歲拜完之後咧，其實咧就入咗去咧係一個神像面前，咁啊佢咧就係我嗰個年份屬於馬嘅一個將軍嘅神像嚟嘅。咁咧就喺佢面前咧拜3拜，將個王字咧放喺佢嘅底下低嘅。咁啊放完之後咧，咁啊職員咧就同我去化寶啦，咁啊去上香嘅。咁啊上香嘅過程嘅時候咧，佢都會同我去祈福，咁啊多謝職員啦。咁咧最後尾咧，我會拎到呢份嘢，呢份咧有個符嘅，咁另外啲糖，咁符咧就係咧叫俾我咧擺喺銀包度，跟住咧就叫我咧喺呢個冬至之後春節之前咧再翻嚟還神嘅。咁啊裏邊有幾粒糖，咁啊心意意頭咧食1-2粒嘅，其他就分開翻去。咁啊呢個就係我完成咗化太歲嘅步驟啦。好啦，喺車公廟嘅兩側咧就係出口嚟嘅，咁呢度咧就有洗手間啦，亦都可以有洗手嘅地方嘅。
相傳咧，車公車大元帥咧，當其時咧就係護送2位南宋末期嘅皇帝咧逃難嚟香港嘅時候，嗱咁啊因為不幸咁去世咧，所以咧後人咧就供奉佢建立咗車公廟嘅。咁其實第一座車公廟咧好有趣啊，其實喺西貢度建成嘅。咁啊因為後嚟咧沙田瀝源爆發瘟疫，所以咧當地嘅居民咧就邀請西貢嘅車公咧出嚟巡遊，咁啊驅除咗呢個瘟疫。咁啊為咗咧感謝車公顯靈啊，咁所以咧居民咧都喺沙田大圍呢度咧興建咗第2座嘅車公廟嘅。啊唔講唔知，原來車公廟咧係香港4大廟之一嚟嘅。4大廟包括黃大仙寺，係啦，上環嘅文武廟，同埋呢個西貢清水灣嘅天后廟，跟住仲有身後嘅呢個沙田大圍嘅車公廟，屬於香港4大廟之一。建議大家嚟香港旅遊嘅時候呢，都抽時間感受一下香港嘅拜神嘅文化。咁啊嚟一嚟車公廟，感受一下當地居民供奉車公嘅信仰同文化嘅。好啦，今集到此為止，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